練咗咩？你有冇爭過一次啊？我想練啲骨。你今日打得撚成點？槍好勁啊！今朝唔見你嘅，休息係咪有冇入聲？休養生息，呢時都冇有大 course，就俾心機。打咩梗唔係啦，一定要有景㗎嘛！我紅點我咪用到㗎嘛。因為你有個嗱，呢個我唔俾錢嘅。嚇，又關我事？我叫膠樽，啊，又有咩問題啊？即係個爽啲個膠樽啫。我有收佢啦，冇咩，冇低窿，冇貓，冇趴，係咯。咩啊？嗰個唔係趴咩？嗰個唔係佢嘅，嗰個唔關。唔關我事啊，冇屈我啊，大佬，我從良㗎。我不嬲最中意聽大家意見嘅，大家話唔要嘅嘢我就冇㗎啦。啊，呢啲乜？大家要嘅佢都冇嘅。好似就係，好似上個星期咁。嗱，你哋話唔要嘅嘢我全部都冇㗎，你哋冇話唔要嘅嘢我全部都有。我現場講冇都，所以繼續冇都。我係咪可以喺呢度攞槍撈夾嘅？我 BS 度。老闆啊嘛，嗱，冇撈珠啊嘛，你話佢？可以。哦，thank you。我係59、64、12、61、60、62、67。嗱，歡迎嚟到 Stage 3，呢度裏邊有5隻 IPSC 紙板，2隻 low shoot，同埋一個 stop pin，計分槍數10槍，最高得分50分。你有冇滾水啊？係有嘅。嚟啊！頭車63啊！你數咯，即係真空一個咯。又係我覺得。即係我哋喺度前面咯。仲有1分鐘敏感，哦，收得方向。跌出街點啊？講下啲感想。你自己講下感想。你開始感想，保持放鬆。OK。係啊，平常心，好似練習咁。冇信心。10槍已經冇問題。11槍唔得。咁個 stop 咧 stop pin 唔計噶嘛，計分槍數10槍嘛，好聽啲嘅。講經有冇信心？ Get the way. Go away, McVeigh. Too early. Range. Low way, McVeigh. Are you ready? Stand by. Take 15 minutes. Unload. Stop clear. So clear. Clear sa kaban. Open and stop motion. Range clear. Are you ready? Stand by. Clear the range. Low and mid-range. If you finish, come low. So clear. Clear the range.
OK。但係我冇人唔好再影相。競爭好大咧喎。佢仲撈埋。有邊個爭邊個？你今晚裝波又專登嘅呢個係。係啊，真槍人，冇乜啦，自己搞嘅。個個全部都係開嘅。邊個咧？嗱，好啦，可以齊人就講真句，講得似呢個 squad 未完之前。呢度一個Angus 頭先你個 stage 可以咯，即係呢度呢個角要啦，對面嗰個，呢個對面都要。因為有啲又有啲細屁，好細隻，同埋嗰個你要接埋個人打噶嘛，最尾係要你係要咁樣。但係我想講咧，係有一個位係可以踎喺度喺下邊接埋㗎。而家唔使㗎，隻飛喺埋下邊㗎，所以你接埋嘅時候係一個細嘅紙板冰冰冰冰冰。有啊有紀念唔記得，真係唔記得，應該打中間先。時間呢單嘢我仲有阿星啊，應該去咗吹射嘅。好嚟，人都 OK 嘅，槍唔好應承，我實賴佢嘅。槍人合一。咁啊，咁我問多次啊，我人同槍都唔應承，我槍人合一。係啊，好，人齊就 B 粉啦，好。
冇邊揈，好歡迎嚟到 Stage 6，呢度係有2隻 IPSC 紙板、1隻 IPSC low shoot 紙板、4隻 IPSC micro 拍牌，計分嘅槍數係8槍，最高分數係40分。好，開始嘅時候，槍放喺呢個十字上邊，槍嘴指住前邊 ，grip 黐住條橫線。跟 condition 係 option 1，人開始嘅時候，坐喺張凳上邊，貼住凳背，就係咁樣啫。好，當 P 升去嘅之後就可以射擊所有 target， 冇問題就5分鐘 walk through 時間。請。頭車。Are you ready? Stand by.唔應該，好攰，好攰，頂埋2個 stage 收工。支槍精神，啲槍唔精神，好唔精神。個人再加埋個人又冇精神，盡力啦，盡力。low shoot 紙板，2隻 IPSC AA 匹牌，4隻 IPSC AA micro 匹牌，計分槍數係20槍，最高分數係100分。68、69、64、12、2、61、60、62最後。67號 online， 66 standby， 63 second。Are you ready? Stage 入邊有8隻 IPSC 紙板、3隻 IPSC low shoot 紙板、4隻 IPSC 匹牌、4隻 IPSC micro 匹牌，計分槍數24槍，最高分數120分。跟 condition option 2，starting position 就喺呢邊啊，嗰邊鋪位係啊。